สวัสดีครับ，又係拖肥巴。咁今日見到我喺個車入邊咧，就講下車啦。好耐冇講過車啦。咁揸咗5個月，咁梗係有啲新嘅體會，咁同大家分享下啦。咁都有好有唔好嘅。咁有啲亦都係我自己嘅感覺啦。咁第一樣嘢，今日咧我就收到買嗰個小米泵。咁小米泵由我舊車嘅時候已經好想買，因為有時打波啊、泵單車都有用。咁但係就一直都好似以前有揸油車喺油站咧，咁就可以泵啦。咁而家你揸架電車入去油站好似怪怪地。咁而且我喺大圍嗰個油站咧，好多時候都喺禮拜6日啊，有啲日子就笠住咗個泵，咁變咗就可能冇咁方便。咁我就即係都係買咗個小米泵啦。咁我頭先試過泵啦，咁都係即係都方便嘅，幾好嘅，可以校幾多個 PSI 啊，咁你泵到夠就停嘅，咁我覺得都算唔錯。咁順手講下個胎氣啦。咁因為而家咧，我其實泵到咧係動胎係40左右，咁我頭先揸完翻嚟去到41，咁我覺得呢個有少少太多。其實我之前泵緊咧，38係動，即係到揸熱咗去到39、40咧，嗰個好似舒服啲。咁如果你之前有睇我條片咧，都話架車好似好啷下啷下咁樣。咁就我後尾去到38啦，我覺得個情況會好少少，比較舒服啲。咁冇咁好似坐船咁樣。咁呢個就一個問題啦。咁第二樣嘢咧就係想講下嗰個啲玻璃嘅問題啦。咁之前好多朋友都話要黐隔熱膜啊，黐顏色紙類似嗰啲咁嘅嘢啦。咁做好多動作其實可以做嘅。咁我揸咗5個月之後咧，當然而家未去到最熱。咁但係喺我而家嘅感覺咧，其實上邊呢塊咧係 OK 嘅。咁反而我覺得係前面咧同埋側邊，即係駕駛位兩邊窗咧係可能會有啲熱嘅。咁我暫時仲未決定要做啲乜嘢啦，不過即係我再睇多少少時間先啦。咁不過我自己覺得我嘅 case 還好嘅，因為我本身泊喺室內嘅多。咁出去咧，你可以開定冷氣。咁當然要記得啦，我成日都唔記得開定冷氣。咁我覺得開定咗冷氣咧就會好啲嘅。咁但係事實上我揸緊嘅途中，譬如真係去遠程啊、返大陸啊、行啲咁遠程空曠地方咧，兩隻手真係會曬到辣嘅。你個身唔覺得熱，但係會曬到好似辣手咁嘅。咁呢個就係駕駛感覺啦。咁其實其他嘢都差唔多嘅，譬如好似講個避震啊嗰啲嘢都係咁上下啦。即係你可以改善嘅，可以做一啲嘢改善嘅。咁視乎每個人嘅 budget 啊，每個人嘅感覺啊，個用途而定啦。咁我又戴翻個頭盔啦。其實呢樣嘢真係冇話啱定錯啊，要係點樣嘅，真係每個人需要唔一樣。即係你覺得值得投資嘅，咁就 OK， 做完之後舒服嘅就已經係 OK 嘅。咁所以我都之前見到有啲朋友喺度話應該要點樣，呢架車呢個價錢值唔值得做呢啲嘢？其實冇話值唔值得嘅，做咗開心就係值得噶啦。咁之前有講過啦，咁佢有個即係你嗌佢 High Seeker，佢就會睬你嗰個系統咧。咁我其實已經冇乜點用，咁因為佢都唔係幾即係。你好花時間唔係幾聽使啊！我估係你成個窗閂或者開咧就係 OK 嘅。咁但係其實其他時候都冇乜，我唔覺得好大用嘅。而且咧，其實呢個咧佢個方向盤有一個好處咧，主要嘅嘢已經係呢個掣已經做好嘅。呢個掣咁咧，而家我哋睇緊就係嗰個行駛嘅資料啦。咁如果我撳一下，咁咧就係去到收音機。咁我撳呢個掣咧，就係即係開始啊、停啊咁啦。咁大細聲就拱上拱下拱呢一個掣。再撳多下咧，就係嗰個冷氣嘅溫度。左右啊大細風，上下就係嗰個溫度。咁再撳翻轉頭，咁又係大細聲又喺呢度啦。咁我覺得呢個都對我嚟講都好足夠。咁嗰個轉波又喺呢邊啦。咁我差唔多，老實講真係用晒隻右手都差不多 OK 啦。咁你除咗打燈啦，打燈係左邊啦，咁都要嘅，因為佢你唔打燈咧，佢又係咁震嘅啦。
咁所以就都尚算 OK， 我覺得自己適應咗啦。咁個電話我結果都係擺翻喺度啦，吸翻喺度。咁我發覺我自己望呢邊咧，第一少少唔習慣，同埋咧呢個有少少反光啊。咁如果譬如我有時真係用導航咧，雖然呢個大啲啦，咁但係對我嚟講咧都係睇得唔係咁清楚。再加上我唔記得有冇講過，因為佢嗰個係暫時只可以支援到Apple 嘅電話插線，咁我呢個插線就做唔到嗰個Android 嗰個地圖落去。咁佢自己個地圖又廢廢地嘅，加上返咗大陸就冇料到噶啦，咁就所以我覺得都係都係用返自己電話睇就算數啦。咁講咗電話呢個問題，咁我亦都有個動作做咗，就係啱啱，因為其實我哋都經過呢幾個月咧，開始我自己試過港車北上啦，車個人上去啦，有朋友帶過我上去啦。咁我發覺上去嘅時間咧，再加埋我最近有去蓮塘口岸啦，咁老實講返大陸嘅時間多咗嘅。咁我發覺我之前嗰個中國移動嗰個 plan 咧唔夠，咁我最近見到佢有一個咧轉咗咧就係唔知百幾蚊，咁但係咧你個數據可以兩邊用嘅，咁我呢個就係我自己做嗰個動作，就令到可以可以返大陸嘅時候會夠數據啲咯，或者用導航可以好啲咯。下一個咧我就想講呢一個嘢，咁我呢支嘢咧其實咧就係會有啲香味啦，咁其實我喺泰國嗰度買嘅，咁因為之前咧。佢本身有條繩嘅，都可以掛喺呢個位嘅。不過我覺得吊住個樽好似有啲怪。咁我舊車嗰時都開始都有用過加拿大 Cantai 嗰啲，好似一棵樹嗰種啦。咁嗰種好似唔係好襟，即係可能一個禮拜兩個禮拜就冇乜味。咁另外我用過泰國一個袋有一嚿嘢咁塞落去啦。咁嗰個好平嘅，因為我喺嗰邊買咧，淨係買翻入邊補翻入邊嗰嚿嘢咧，好似係10蚊8蚊咁嘅，咁所以好平嘅。咁但係即係出嚟嘅效果唔係幾襟。咁結果上次阿譚太就喺去泰國嘅時候買咗啲支，咁喺 JJ Market 買嘅，咁係呢個牌子，我擺埋個張相喺度。咁呢大家有興趣可以去泰國可以揾下。咁我覺得呢個都幾香，有幾隻味嘅。咁我覺得呢個都係唔錯嘅嘢。咁車裏邊同埋駕駛，我大概就係呢啲嘢啦。其他都係滿意嘅。咁跟住就再講埋我另外新買一個玩具啦。咁除咗嗰個小米泵之外咧，我另外今日就到咗另外一樣嘢嘅。咁就係一支洗車即係射水嘅槍啦，簡單啲講。咁因為我自己咧可能都即係我又麻麻地喺個停車場度揾嗰啲人抹車啦，因為其實好平啊，300蚊買一個月嘅。咁但係因為我有時候可能想吸塵啊，咁我之前都買咗嗰個地氈，都係為咗想自己有時可以攞出嚟洗啊。咁你叫我去出邊洗車咧，我有時覺得我自己又好懶，或者你想洗嘅時候又落雨，或者有時你想出街今日想抹翻好啲啲，咁又特登出去洗咧，又唔知點，或者又遇到就嚟落雨，咁我覺得好似好麻煩。咁其實我以前就擺定2樽水喺度，有咩就沖啊，同埋有個洗玻璃，我唔知你有睇其實淘寶可能都見到一嚿嘢，因為我影俾大家睇。咁嗰個嘢，我覺得個效果都唔錯嘅，咁我就暫時係咁樣。咁但係始終咧架車好淺色啦、黐塵啦、落完雨有啲水漬啦，都好鬼麻煩。同埋而家呢架車高過以前架 Golf 咧，我車頂我係抹得辛苦啲，咁所以就買咗啲噴水嘅槍啦。咁我而家落車睇下個效果係點樣啦。出去之前漏咗一樣嘢，咁咧呢塊呢個咧雖然我貼咗個貼啦，呢兩個咧成日都好黐塵嘅。咁我之前用啲濕紙巾咧都即係好快用完。咁我今次喺淘寶買咗呢隻，我頭先試過用過一張都算 OK， 不過抹完濕都要抹乾。咁係專係抹即係抹車嘅要嚟。咁我覺得算 OK 啦，大家要考慮。佢應該坊間應該有好多嘅，咁我覺得用呢個抹都算係 OK。不過留意翻，即係最好唔好有酒精嗰啲咯，對架車唔係幾好。咁咧其實佢係有個盒載住嘅，咁就有即係啲
支槍就係咁啦。呢個扭上去可以轉唔同嘅即係水壓啊，射出嚟嗰個效果嘅。咁佢最好嘅地方咧就係可以揼住，基本上咧佢就係咁樣，咁就揼住樽水就得啦。咁你所以任何水都得。然之後呢個位就吸翻嚿電，呢嚿電就用Type C 充嘅啫。係啦，就係咁嘅樣就 OK 啦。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咧？上面有啲粒粒喺度，就係嗰啲人。咁我就而家試下。咁我喺呢邊射，唔好射到隔離架車啦。頭先我講咧就係呢嚿嘢，咁佢都係咁樣捽咗咧。我之前試過效果都唔錯嘅，沖翻水。OK， 嗰個水槍咧，如果你屋企有個桶可以容易載水咧，可能會效果好啲。咁啊，事實證明大概我一樽水咧就係夠噴晒我啲玻璃前後左右玻璃。咁如果你講個車身咧，如果你抹咧，可能就爭啲。咁佢其實有個洗車嗰啲泡嗰啲樽嘅。咁咧我諗你要用泡洗就會比較乾淨啲。如果唔係咧，都就咁噴都係唔係好得，或者你要抹。所以我覺得呢個未知成唔成功，我覺得仲未算係成功嘅呢個水槍。但係我覺得抹玻璃嗰個係唔錯嘅，即係之前我試過用捽完玻璃之後咧，跟住揾水沖咧，咁塊玻璃真係比較乾淨啲。咁啊，last講下關於之前講過港車北上啦。咁其實之前如果你有留意開我啲 post 咧，之前買咗個轉插嘅。咁嗰個中叉，即係國內叫慢叉嗰個轉插咧，咁我朋友已經有一個喺度啊。咁我其實佢都借俾我都 OK， 但係因為發覺咧經過嗰次返珠海拜山咧，咁發現其實如果你想去遠啲咧，可能你攞住嗰個插啊，或者你靠勾標咧，都唔係幾掂，即係你會好唔放心啊，或者要揾得辛苦咯。咁所以後尾我都買咗個快叉嘅轉插，咁就同我朋友一齊share 用嘅。咁我其實我未用過㗎，不過上次咧佢上廣州咧就已經用過啦。咁佢話都幾成功。咁我因為其實坊間咧其實都係嚟嚟去嗰幾個嘅，咁我揀咗就買咗 H 牌嘅嗰個啦。咁第一個原因就係即係咁啱我去呢個車會嘅活動嘅時候咧，我咁啱有個朋友識咗好耐嘅朋友，咁佢啱啱就做緊呢一個啦。咁佢咁就話俾我知，咁我亦都其實我自己心目中都係偏向想買呢個多啲嘅，因為其實講嚟講去。你講緊而家嘅價錢都係可能6000蚊，咁我今日見到有話4000幾，即係挨近5000蚊。其實講緊爭少少，咁我哋兩個人 share 咧，其實大家相差唔係好多。咁但係反而我比較 concern 就係個口碑咯，因為其他牌子多多少少都會有啲唔係幾好嘅評語，或者有啲人話差唔到啊，或者喺邊度差唔到嗰之類嘅嘢。咁你話完全差唔到，咁我亦都唔相信話完全差唔到嘅。咁但係呢個牌子我覺得比較好似穩陣啲。咁啊，既然我兩個人 share 用，因為我哋又唔係話即係翻得咁密嘅，咁但係我哋都會有機會翻啊，或者想去遠少少啊，咁變咗我哋就會後尾傾下，不如試下啦咁。咁我都有啲片係我朋友上次去叉，佢幫我拍低咗嗰個情況。咁佢話都好快好順利嘅。咁當然啦，又係啦，即係大家有機會可以有啲新嘅或者係平啲嘅，可能都有好多成功例子。咁但係即係我自己揀咗就係呢樣嘢咯。咁又戴個頭盔啦，都係嗰句啦，即係每個人個承受風險或者可以付出嘅都唔一樣。咁所以就或者覺得值唔值啊？嗰樣嘢就好難講，因為開頭我都覺得好唔值㗎，幾千蚊
要嚟叉電，咁我平時喺屋企一個月先叉600幾蚊，你要俾幾千蚊係為咗間唔中上去大陸叉電，好似好戇居。咁但係其實你有好多嘢係唔係淨係咁樣計咯。譬如好似我可以去遠啲玩啊，好似我今次去廣州咁，如果我係揸車去嘅，可能會舒服啲啊，可能買多啲嘢啊，或者好多原因啦，或者即係其實你而家港車北上嗰個費用係對比你搭車，譬如去珠海，我當2個人坐金巴，咁你可能60蚊一程，2程都82，咁你已經240嘅啦。咁你揸電車上去，其實嗰個電費好少啦。咁你個路費都係，即係講真都係有限嘅。咁你搭去港珠澳你都要錢啦。咁其實差唔多2個人就已經圍到皮嘅。咁你去更遠就更加唔使講添。譬如好似我哋話去廣州，喺深圳上廣州，我哋都要80蚊。咁加埋香港嗰個一人都要百幾蚊嘅啦。咁其實好多因素可以考慮咯。大致上今次嘅報告係咁上下啦，即係要講嘅大概我嘅情況就係去到咁樣。咁就希望有啲資訊大家可以參考下啦。我都係要講翻一句，我都唔係一定啱，只不過係呢個係我喺我嘅情況係咁樣去考量。其實即係講真，我都好羨慕人哋可以改避震。咁即係大家嘅追求嘅嘢可能會有少唔一樣咁，但係即係大家都係想架車可以更有型啊、更靚啊咁噶啦。咁即係講開揸電車啦，其實今年都好多新款啊。其實即係我出咗呢架車之後，其實呢段時間都有好多新嘅電車都幾好嘅。咁我自己有留意到，譬如好似Even Smart 啊，其實佢都做緊減價，或者我之前好中意嘅 ID4 都做緊減價。咁其實我覺得都可以值得考慮，即係每架車都有每架車嘅優點。咁另外小鵬啦，小鵬嗰個又係好吸引嘅架車啦。咁Zeekr 當然 7X 亦都係我成日都講啊。咁其實喺國內都睇過一次。咁呢架車係好鬼，即係如果你講實用咧，應該比X 更加實用，好多設計係仲更加改良嘅。咁不過個樣我都係中意 X 多啲。咁冇嘅都冇乜所謂嘅，最緊要自己中意嘅啫。咁大家如果有興趣想買車，亦都可以考慮下呢幾架啦。咁而家CKX 佢後驅版已經冇我嗰個價錢，咁亦都多咗啲音響嘅嘢，多1萬。咁其實我覺得呢個亦都係好好嘅即係選擇。如果你中意唔係太大價嘅好玩嘅靚仔嘅，呢個都係一個好嘅選擇嚟嘅。佢嘅音響都你係加1萬加呢啲嘢，我覺得都係好值得嘅。咁就大致就係咁啦。今日係咁多，咁就嚟緊禮拜5我就有3架車港車北上，咁啊睇下到時有咩奇遇再話俾大家知。咁去泰國就到6月啦，6月差唔多成個6月同埋7月頭我都會喺泰國。咁就下次見啦，拜拜。